啊，多謝天秤女啊！你話我黑唔黑仔啊？唔係，我連太多人上嚟啊，有人死舉報我喎，咁抵死嘅喎，真係阿咩鬼彌陀佛先，仲阿彌陀佛，幫我上個燈牌啦，我推流啦。你泳兒你連翻上嚟啊，泳兒咁抵死嘅，引到我死㗎啦，引到我撲街拜向㗎啦。多謝呢個叫做甜冰色啊，多謝晒嚇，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啊！幫我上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嚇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係幫我上個燈牌上翻啲人啦。哎呀咁抵死喎，我都冇出聲，唔關一針見血事，係我一出聲我俾人舉咗啊！你話我黑唔黑仔啊？我呢兩日個大學啱啱解咗又乜嘢啦？啊多謝呢個朋友仔嘅，啊多謝僵屍心又唔使啦，唔使俾咁多錢我。哎呀真係好刻意啊！哎呀使咩咁刻意啊陰公？我連翻啲人上去啊，使柒你咁刻意咩？係咪先啊？哎我唔理佢啦。佢死告我係啦，林德嘅喺大號啊、細號啊一陣啊，幫我上個人氣票啊，上到1萬人連翻佢哋上嚟，有冇人連翻上嚟啊？呢個泳兒啊，呢個泳兒啊，都話唔關我呢個直播間太遲咯，都話佢死舉報我咯，得唔得拎？屌佢嗱聲啊，真係黑仔黑個物啊！笑咩啊？我見到佢搭咗隻 BB 聲嗰啲人上嚟咧，好咩假啫？我都話唔使送俾我噶啦，嗰啲閪佬咧又咩咧？係咪先啦？唔好講呢啲嘢啦嚇，唔好講呢啲嘢，啲人話我虛偽啊，咁抵死啊，話我虛偽啊嚇！你我連翻個一針見血上嚟，你幫我講下嘢，一針見血唔係我死㗎啦，我又封號啊，日日都封。你好，小月姐姐。係你好，姐姐，唔係佢嚟嘅喎。唔係。喂喂。喂，聽唔聽到？係啊，嗰個你個老公唔知喺邊度嚟啊？個一針見血係咪倒數第一咪啊？我試下。係，依家呢個係我嚟嘅。唉，你幫我講講啊，我講得多佢就死封我噶。你連埋你老公上嚟啊！你我唔知佢，我倒數第一咪啊！阿邊個啊？阿明哥啊，你上嚟咯喎，阿明叔。你呢個加阿明啊？渣明啊！你係咪你啊？笑乜鬼啊？嗰隻嘢倒數第一咪嘅。連咗。呢個劇屎啊！係咪叫劇屎啊？定係鬼叫英文？咪叫做咩 K？係咪 Kitty 啊 ？Kitty 係嘛？笑死我！笑你想笑死我 ！Kitty 啊！對唔住，你想笑死我！小儀成日都諗住屎啊！個人唔係，我唔識得個英文啊！同佢講一講。你等等我先啊！對唔住，好心你寫個英文我聽得睇得明嗰啲音。我練咗一晚啊！咁好心你寫你講一個你懂嘅英文俾我得唔得啊？你做咩？你要揾翻嗰隻禽畜上嚟啦！係啊，你個又唔係你唔好咁講啊！咪一間有風噶啦，唔好咁講。你講渣渣得啦，你講渣渣就得啦，你講渣渣就得啦。你叫擒咩人叔都得嘅，佢就係有心舉我啫嘛。渣渣叫佢渣渣。我睇下係咪呢隻嘢？嗰個泳兒喺咩度啊？泳兒喺度。我喺度啊！我喺度。話俾你聽啦，如果你真係你喺咩度啊？嗰隻嘢啊！死你老豆啊！真係。你喺咩度啊？阿嘉明啊！我依家就係諗住係將傷害降到最低，就係要落咗去先再繼續傾。你其實泳兒，我話俾你聽咧，我好誠實咁樣話俾你聽啦。你阿媽咧呢個肚佢唔會落噶，你老公亦都支持佢唔落，你落唔到嘅，你信我啦，唔會落噶，因為佢肚入邊嗰個仔嚟嘅。誒，小姐姐，你講啊。係。係我想問下你，呢個最後尾咪呢個渣渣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當時你同你外父係咪第一次嚟㗎？頂唔住㗎啦，你哋全部人都係啊，嘉明你上嚟得啦，你依家你同我講，你口口聲聲你話我愛我啊嘛，咁點解你成日你都護住我阿媽？咁其實你係咪根本上你唔愛我㗎？我梗係愛你啦，譬如我點樣對你，你唔清楚㗎嘛？其他人唔清楚，你唔清楚咩？你愛人哋，你同人哋老母搞埋一齊，你真係搞笑。你哋收聲啦！幾時到你哋評論呢啲嘢啊？得唔錯都錯咗，仲去計較呢啲嘢，係咪真係冇停呢？你同佢嚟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渣渣，你老婆咧已經講咗啦，你老婆已經講咗，佢接受唔到你同埋你外婆，你外母生個頭出嚟，叫佢做阿媽㗎。係你哋渣渣，你係咪聽唔明人話㗎啫？我依家我再同你講多次，如果你既然係愛我嘅話，我亦都願意同你翻去你老家裏面重新開始，我哋3個帶埋我女，但係我就係要我阿媽落咗佢，冇得傾呢度冇得傾，我唔會再喺呢度生活㗎啦。接受一個小朋友有咁難嗎？你要我接受一個你同我阿媽搞大咗之後生出嚟嘅小朋友啊？咁個小朋友係咪要叫我阿媽啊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下，一條生命嚟嘅喎。唔係啊，你等等先，我講一句話，我哪怕我封我都講一句話。咁你到時候嗰個小朋友生出嚟叫阿泳兒叫乜嘢啊？咁梗係叫媽媽㗎啦。你
所以呢個問題上次已經講咗㗎啦，叫泳兒做媽媽，叫佢嗰個外母叫婆婆啊。咁你大家唔講，即係我兩公婆唔講，邊個會知咧？咁最受委屈嘅係邊個啊？我想問下。咁我知係泳兒，我都承諾以後會對佢更加好。點樣對佢好？你話俾我知，你已經做咗呢啲咁樣嘅嘢啦。我已經會同佢阿媽媽劃清界線。點劃清？有個小朋友喺度就唔會劃清。點會唔劃清咧？我哋點會劃得清咧？我問你。各自生活唔會離。點會各自生活咧？唔見個小朋友係咪斷絕來往？係咪？你哋飛佢嚟到係咪？我想講一句。你講。我想問嗰個男嘅嗰個啊渣渣明，我想問一句，你話叫女人接受下呢個細路仔，你可以問下天下間邊個女人可以接受呢個細路？好多人都領養㗎啦，亦都好多係領養同埋領養唔同。領養唔同，個計都唔同，但係你同外母生嘅細路，叫自己老婆嚟養，係邊個女人可以接受到？天下嘅女人。你哋要將一件事情複雜化，佢肯定會接受唔到。如果你哋簡單化，既放大到啲，既然當保護嗰個媽媽，亦都當保護個生命。我問你啊，呢個渣渣，我問你，如果你老婆同你老豆搞出嚟嘅，要叫你做老豆，你制唔制？係咯。你哋唔好喺度教唆人哋啦，男人同女人唔同。嗱，渣渣，我同你講啦，其實依家冇人教你㗎，依家喺直播間你全部有錄屏㗎，冇人唔同啊。你哋呢個直播間專門教人哋分開嘅，咁樣直播間解決唔到問題。我過嚟做嘢。我俾一個過嚟啊，我咪死咗你哋睇。全部請過嚟㗎。我有咁多錢請過嚟喎，我咁搞笑喎。如果唔係水軍，點解我使鬼小婉姐姐請我，好錢賺你啊！我使乜佢請我？人哋花錢嘅喎，我有冇咁有錢先？全部一班女人嚟對我，唔見有個人出聲幫下我嘅，理解下我嘅，理解下我有咁難啦。你等等呢個叫做 Katy 你一隻禽畜嚟㗎，我哋點可以理解到你啊？我哋係人類嚟㗎。你哋咁惡毒，你唔好嘈，佢係你媽，唔好嘈，你聽住講。你對佢講，你接受下佢。人哋一直都冇叫你嗰個外母打啊，仆街！死火啦！唔好講呢個字啊，唔係等下咧會又舉啊。你睇講埋呢啲咁嘅粗口，你話係咪水軍？都話唔係咯，如果唔係真情流露嘅，我點會講啊？小婉姐姐，你冇講嘢，等我講。咁多個嚟都係反對我哋嘅，好似好想我哋拆開咁。唔反對你，但係依家叫你老婆同你離婚，等你同你外母。咁點解要嗌人離婚咧？你哋憑乜嘢嗌人離婚？咁你有乜資格嗌人離婚？依家冇人叫你老婆，你唔可以掹粗啊！渣渣，依家冇人叫你老婆離婚啦！啱先話離婚。渣渣，你收聲！渣渣，你收聲！邊個係渣渣？渣渣，你收聲！都冇人知邊個係渣渣。你收聲！請你收聲！渣渣，嗱我同你講，你老婆話接受唔到你同你外母生出嚟嗰個叫佢做阿媽，係你老婆嘅原話。渣渣，你聽得明未啊？呢度咧，從嚟都未有人叫勸你哋又分，又叫你哋兩公婆分，又叫你同你個外母個肚冇生出嚟，冇人咁樣講。我閉咗個咪，所以佢接受唔到，接受你唔到你同你外母生嗰件叫佢做阿媽，你搞清楚，有錄屏㗎。你冇理解能力啫，你都有錄屏啊！你轉翻轉頭嚟聽啦，你。佢就又唔想落咗個 BB，本身就係唔想落咗佢，就要生出嚟，講極都唔明嘅，泳兒你。泳兒啊，泳兒，其實咧呢件事已經講晒出嚟㗎啦。係你個老公一直都唔願意面對，佢想兩邊走啊，泳兒。肯定會激死你老豆，真係㗎。啊，泳兒啊，你有冇聽得到啊？過年啊，你個會我就唔知點算啊！我就係要佢落咗去，佢就成日就喺度唔制。佢個心都唔喺你，其實你而家都未明啊！佢真係未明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真係唔聰明，你一啲都唔聰明。你仲未睇得明白咩？你阿老母、你阿媽同埋你老公咧，絕對唔會將你阿媽個肚打咗佢嘅，係絕對100%，因為入邊嗰個係仔嚟嘅。人哋不知幾相愛啊！人哋兩個，人哋本身就生完嗰個西瓜出嚟就唔要你啦。第二個肚喺你阿媽嗰度，你阿媽係唔落，係都唔落，你唔通你真係去毒佢啊？你係咪去毒佢啊？我問你啊，佢係都唔落，個肚喺佢嗰度嚟嘅喎。所以我依家我都好想知道佢係點樣樣諗咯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咁樣做，佢係咪就係想我話俾你聽第三樣嘢，同埋我媽一齊啊？第三，無論你跪地下求你阿媽，你媽都唔會打，你信唔信啊？你唔信去求下。嗰日已經連過上嚟啦，我唔知你有冇聽啊？一針見血嗰日已經連上嚟啦，佢絕對唔會。我連咗嗰日我講咗幾下。一條生命點解要打咗佢咧？都話啦，嘉明，你係咪好似佢哋講嗰啲人啊？你講啊，出聲啊！直情係啦，都唔使講。阿泳兒，我就係叫你落咗去，點解你一路喺度同我兜啊？嗰條係一個生命嚟㗎，嗰個係你媽，你就對你媽大咗少少，唔錯都錯到啦。不如咁樣啊，你放手啦，泳兒。我係一條生命嚟嘅，阿泳兒啊。一個小朋友換嚟我以後未來下半世對你嘅更加愛護。你想換啲乜嘢？係咪就係因為佢係個仔，你要換啲乜嘢嘢？無論係仔係女，我都係咁講㗎啦。我哋先係一家人嚟㗎。咁我哋依家一家人多一個成員，你唔講我唔講，你阿爸都唔知，咁趁住佢依家唔知。而且泳兒仲有一樣嘢，我話俾你聽咧，你嘅老公咧喺你阿媽嗰度係有溫柔鄉嘅，喺你呢度冇嘅。你阿媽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幾時都扮到好弱咁嘅樣嘅。你老公係中意你阿媽㗎，我話俾你聽，無論你信與唔信，我認為都係咁樣。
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啦，嗰日佢哋連過上嚟㗎啦。因為咧，佢覺得你咧嗱比較強啲，成日都大小姐脾氣，喺你阿媽嗰度係有溫柔我承認喺你嗰度冇。泳兒，你唔好嘈先。我承認泳兒係大小姐脾氣，佢畢竟佢細我10歲，我忍得到佢，讓得到佢，就得到佢，我都會就佢。你呀茄茄啦，渣渣。咁我對泳你話兒點樣我小你清楚嗎？姐脾氣，呢一個就成為咗你搞大我阿媽嘅肚嘅一個原因係嘛？咁仲要我接受佢生個小朋友落嚟，咁嗰次你好意思嘅意外，講嘅話到而家都。你自己都知點樣發生㗎？你咁小姐脾氣，同我鬧情緒，又走去出差，抌低我一個人，我係一個正常男人嚟咁個理㗎。由就成為你去搞外母嘅理由啦咩？咁樣就成為你去搞外母嘅理由啦咩？咁你搞你都揾隔離嘅嚟搞啦！你真係個家禽嚟嘅咩？你揾自己個外母嚟搞。佢阿媽都唔係好人嚟嘅，佢阿媽仲要怪佢個女喎，你唔好咁樣講佢脾氣喎。，你唔好咁樣講佢。呢件事佢你聽唔聽到啊，泳兒？佢幫你呢對狗搞男女啊！聽唔聽到啊？你當時又去咗你去咗出差，咁樣啦，咁樣啦，一先句到尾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啱已經講咗重點俾你聽啦，泳兒，你阿媽嗰個肚係一定要生落嚟嘅，你忍唔忍到？我問你，你忍唔忍到？我忍唔到，我依家一定要佢落咗去㗎啦。大家簡單啲睇淡啲，帶到一啲，當冇事發生咁，好好夾過埋以後，唔好咁可以啊！嗱，呢個渣渣，我話俾你聽，泳兒佢同你老爺瞓咗之後，又生個出嚟，又叫佢做阿老豆。你哋唔好咁樣教壞泳兒。咁好啊，嘉明，我依家我同你講，你聽清楚，你要佢生落嚟啊嘛。但係我係唔會照顧佢，你都唔可以認佢咯。我哋一家3口自己過，我俾時間你。泳兒，你將呢度嘅屋賣咗佢又好，生意轉讓咗佢又好，咁得唔得你？泳兒，阿泳兒，我真係覺得你，泳兒真係。唉，我真係服咗呢個泳兒。泳兒咧，佢係點樣咧？我講句啊，泳兒咧，佢其實佢好渴望一家即係點講咧？家庭嘅愛，佢自細缺失，因為佢媽咪咧一直叫佢嗱，我話俾養女。你聽，小雨唔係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係真係唔係。你首先聽我講，我明我相信佢呢個養母咧，你唔好講喺未同佢女婿搞之前係好愛佢嘅。阿泳兒，我想問你，你知唔知你依家講緊乜嘢啊？你以為真係細路哥喺度玩泥沙？我喺呢度抌咗幾十萬做生意，你話走就走，話唔要就唔要。間屋係可以賣，但係咁多情況話變就變，都要俾啲時間我㗎，唔係話你。所以我依家咪話俾時間你咯。你俾時間，咁點解唔可以俾個小朋友出咗世？咁佢出咗世我都唔會認㗎，你都唔可以認㗎，你明唔全世界都知明啊？啊！係我話俾你聽，全世界都知啊！泳兒，我同你講，你咁樣搞落去嘅話，你遲早會精神失常。你睇住嚟啦。嗱，你會一直連上嚟嘅，你睇唔睇到？你阿媽呢個肚肯定會生嘅，係100%會生嘅。你依家諗，我抌咗幾十萬喺度做生意，唔通真係唔要呢啲嘢，係咁走嗎？你以為真係好似小朋友玩泥沙咁，話走就走㗎？咁如果我走咗，我哋第日食西北風啊！我哋第日以後嘅日子點解你唔。可以同佢分開咧？放過泳兒咧？點解你要搲住佢咧？咁我一直係好愛泳兒嘅，泳兒係清楚嘅，咁你愛佢泳兒哋點係知嘅。解要出軌？你愛我點解仲要我承受呢啲嘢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唔好揸住一次嘅錯誤嚟評判我嘅一生？你犯咩錯都好，你同你外母打鬥唔好搞人哋針打咗2年啦。你係咪懵㗎？你呃邊個啊？係阿泳兒咁蠢㗎咋？話俾你聽啦。泳兒唔係蠢，係俾你哋教壞咗，唔夠㗎咋。係俾你哋呢班水軍教壞咗。佢本身都願意同我商量嘅，係俾你哋班佢如果評論同你好員教壞咗佢。埋一齊啊，佢真係咁你等等先，咁應該要感謝你個外母，因為你個外母連咗上嚟，然之後再連阿泳兒上嚟，泳兒咧再連上嚟嘅，你感謝你個外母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冇我哋呢班水泳兒，我問軍。你，你信唔信你老公愛你阿媽？你信唔信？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。係冇錯，收聲。如果我唔想解決問題，我係你信唔信你呢個老公唔會愛你阿媽？連上你呢個你信唔信？直播間嘅。如果我係唔想解決問題，我點解要連上嚟？連上嚟仲要俾你哋一班人去批判我，去評判我，講又話咩渣渣，咁邊個人唔會錯啊？你睇下佢幾識扭曲事實。唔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扭曲事實依家係你去搞咗個外母啊！你將呢件事將嗱你就我登上個黑板，人哋點樣去鬧死你你就不啦？斷攞我第七個錯嘅一個問題嚟講。渣渣，你搞唔搞清楚？你去搞人哋，你搞你老婆㗎嘛？你係搞緊你老婆㗎嘛？你哋依家講嘢都多過我老婆講，我老婆點會有機會同我商量？你老婆蠢啊嘛你哋洗咗腦啦！你哋咁樣洗腦。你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係搞緊你老婆㗎嘛？你係搞緊你老婆㗎嘛？你係搞緊你老婆㗎嘛？你將佢邊個會唔犯錯？啲口水會唔會浸死你自己會唔會犯錯先？我想問你，你自己會唔會犯錯先？你有冇錯過？犯錯犯去，我錯，我話俾你聽，錯你最多係去隔離嘅啫，係嘛？你有乜可能搞自己個外母啊？例如我問下你啦，咁係咪如果犯咗有病啊錯，阿姐姐死火啦，今次語言識別唔到全部，因為太激烈啦。聽首歌先好唔好啊？聽首歌先，聽首歌先。你好，阿嘉明你喺邊度啊？定係泳兒喺度啊？阿嘉明喺邊度啊？嘉明。凌晨的天空，有冷的風，吹痛我面容。我係啊，因為太激動啦。啱先呢啲人咧，呢個哥哥仔咧，佢好識扭曲事實嘅，佢又好識氹人，佢好識得精神 PUA，所以咧佢搞到佢小幾圓姐姐，敏感啊。你覺唔覺得我哋呢個直播間啲人咧唔應該唔使勸啊？應該阿泳兒佢人唔會放手，呢個唔男捨得啊，泳兒係唔捨得啊。其實呢唔件事捨得放手，講出嚟，呢個男亦都唔捨得放手。哎呀死火啦，語言識別唔到啦。聽埋呢首歌先啦，你哋再點讚，我等下再連翻上嚟啊。全是命運作弄，
埋藏於心中記憶中牽掛那面容，那顆星星可知道我的苦衷，凝望星空想起你往日笑容。聽埋呢首歌啊，聽埋呢首歌啊，好嗌嘢你個心其實。破碎的其實我好想練下佢，唔係講笑嘅，我好想練下泳兒嘅。過去我不懂摧毀你做過的。喂，喂，小燕姐姐，唔係你嚟嘅喎，你好啊，你分享下你係講佢嘅係咪啊？講佢噶嘛，正話講下跌咗落去。哎呀，你冇辦法嘅，我今日我都幾危險啊！你都俾人卡咗落去啦。多謝呢個深圳石乜嘢啊？喂，你係咪泳兒啊？喂，喂，唔係。哦，咁你係點樣咧，哥哥？係你分享你嘅故事定係評論啊，泳兒啊？冇啊，佢啱先話冇男人幫佢嘛，我意思我上咗嚟，大家唔好出聲，俾我講兩句我就落嚟。啊，你講啊。佢依家人唔喺呢度咧，我都唔知邊個係佢。係嘛？因為哦，又語言識別唔到。而家太敏感啦呢個號，我再睇睇連唔連先吓，我再睇下連唔連得到先。喂，呢個卡特玲啊，你出聲啊！我話你哋唔使勸啊，嗰個泳兒由始至終佢都唔想離開嘅，唔想分乜嘢開啊，唔想分乜嘢開。係啊，唔想分。我都覺得係咁。你點樣講都冇用，佢已經講到冇水噶啦。我睇下係咪呢個嘢？喂，你係咪泳兒啊？唔係，啱先我跌落嚟噶。哦，咁啊，倒數第一咪啊。係啊。你都唔使去，個去心痛過泳兒，真係佢係。其實呢，可憐之人邊有可能之處？其實你聽我講下，其實大家都唔使同佢講啦，冇用噶，因為呢隻女呢根本就唔想離開佢老公。係啊。講實際㗎，呢個男人咧，我依家今年出咗年咧，過完春節我就50歲啦。我又頭一次聽過咁渣嘅男人，咁垃圾嘅男人嚟㗎。佢又唔想佢老婆。我懷疑小明啊，小明你改咗個名佢啊！如果係你嘅，你改咗個名啊，係咪俾人哋人肉你啊？你啱先大家有冇聽到佢講㗎？你睇下佢依家救完佢媽子咧，佢話更加愛佢老婆。比如講佢救埋佢阿嫲咧，咪更加愛佢媽子咯。咁你都可以評論得出嚟啊！咁你都係一個超級評論員嚟㗎喎。你真係唔知係乜嘢人嚟㗎？我覺得係喎，有可能咁樣喎。我覺得就講得好啱。鬧人哋啫，如果唔放佢呢隻國家，我上去我都大殺屌佢㗎。咁我都你話係唔係啦？你搞埋人哋媽子，仲好意思話我更加愛你啊，愛你老婆，你好意思講呢句話咩？比如講佢阿嫲俾佢搞埋咧，點解佢阿媽點解佢女佢更加愛？你都係神級評論員啊！呢個哥哥啊！我哋直播間咧有好多好犀利你唔使睇啦，如果佢唔放做人咧，真係永遠唔放手，你好快脆1個月啫，仲有1個月就過年啦。佢老豆翻嚟，好快呢個就係一個結果啦。嚟上邊嗰個係咪阿泳兒係咪你啊？泳兒係我喺度啊，聽唔聽到？泳兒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，聽到成我聽到。如果大家勸佢就冇用㗎，因為呢隻女咧，阿哥哥你冇出聲啊！阿哥哥等我講。解釋俾佢聽。阿哥哥等我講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啲人覺得咧好無奈啊？對於你咁愚昧嘅行為。我知啊，你知你唔甘心嘅啫。你一啲都唔知，講極你都唔明，你知乜嘢啊？你其實佢明嘅卡特玲，你講極佢都唔明，講到聽佢明嘅卡特玲就好似我叫你叫 Cataly， 但係我叫你卡特玲係咪先啊？佢明嘅，佢害死佢老豆啊！佢老豆翻嚟，佢會害死佢老豆。你聽唔聽得到佢講嘢啊？因為你爸爸係冇辦法面對呢件事嘅，你自己都知㗎。唔係面對啊！佢留一個女人，佢嗰個泳兒留呢咁樣嘅女人喺佢爸爸嘅身邊，咪害死佢。到時候係你3個人害死你老豆啊，唔係話。但我哋唔好講係害死先啦，如果唔係又封㗎啦。3個人啊，話佢哋聽啊。泳兒係嗱，泳兒我同你講啦，咁多人喺度勸你，你睇下嘥咗幾多話費啊！你聽幾廿蚊㗎啦，益晒抖音㗎啦，亦都益咗我係咪先啦？咁啊啲人咧喺度笑，咁其實咧我講嘢咧係緩和下氣氛嘅啫，泳兒。要麼你叫佢，要麼揀你，要麼揀佢。如果你話唔捨得嘅，唔可以三人行係咪？如果佢一直都唔肯嘅，你只能夠同佢拜拜。其實如果俾我嘅，我一早唔要啦。你差乜嘢啊？你24歲，你差乜嘢啫？你硬係咁講話，其實呢啲嘢我都明啊，只不過就係成日係擔心我爸爸同埋我小朋友。你唔係咁樣，即係經過今次傾咗咁耐，話俾你爸爸知，唔係話到個小朋友出嚟啦，你先等你爸爸知道。如果你係話擔心你爸爸同你小朋友，你就要聽大家講，你唔好自己硬頸喺嗰度。你做乜嘢唔會離唔開呢個家庭咧？我問你啊，大家信你咁多人信你，這麼多人欠你啦，你怎麼不聽呢？我都好難受㗎。你難受乜嘢啊？你就會等你爸爸。因為我個女佢真係好中意佢爸爸，所以我先至會咁難可以點樣啊？你話我聽，你話你口口聲聲話你愛你爸爸，你依家係擁你爸爸去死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係成日留意呢個咁樣嘅女人喺你爸爸身邊。我而家講一句最唔好聽㗎，你老公而家就救埋你媽子，就話更加愛你。比如講佢救埋你阿嫲咧，唔好再比喻啦，如果唔係嗰關㗎。啊！
最簡單啊，好似一條大海咁，你跌咗落去，你個水泡冇咗，剩翻你一個人喺條大海，你唔努力游啊，係游唔上嚟，已經浸落去噶啦。你努力啲游咗上岸就冇事噶啦。你聽大家講啦，成個直播間嘅人大家都勸你，如果你唔聽直播間大家講，你直頭會沉落大海去。我知道大家都好關心我。已經其實我今次我真係我知㗎啦。咁多人上嚟其實勸你，你都唔聽我就唔。想上嚟㗎。佢啱先你老公就話無人無男人幫佢，其實我就想上嚟幫下佢。佢係唔係人？直播間萬幾個人大家知道，我又唔想粗口鬧佢，我就想問佢，比如講話你老婆夾埋你老豆生埋個仔。唔好再比喻呢個問題啊，哥哥嚇，因為呢個問題好危險㗎。同唔同意？係，我哋唔好當，其實大家都知㗎啦，亦都唔好強調。咁其實咧，泳兒你知道嘅，泳兒，你唔好令到人哋咁失望嘅，泳兒。我唔係唔聽你哋講啊，但係我真係好想我老公知道唔甘心，好想佢翻到。其實咧，我哋好多啊，你聽我講下。其實啊，我開少少音樂，因為太危險啦。姐姐，其實你有冇腦嘅啫？你聽聽。人哋勸都勸咗你2萬啊！係啊，連續3晚咪唔係2萬啊！你咁樣勸我都覺得係3萬啊！你3萬，我家陣都講緊你阿媽，一個嚟係全部都係啊！我都會搞，以我嘅名義會搞到你個女啦，咁傻嘅。一個過嚟，大家勸你1個月，勸多過年3晚黑都係冇用㗎，明唔明？好啦，我唔想講啦，勸唔聽啊！成日講話愛，好似好侮辱嗰個愛嗰個字咁樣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多人連上嚟，其實好多人都好同情你嘅，但係可憐之人。你個腦係攞嚟裝咩嘅？我想問下，可憐之人咧，係咪必有可恨之處啊？話佢我知啊，咁但係我相信愛情我冇錯㗎，你相信愛情，但係我遇咗啲咁嘅人咯。啊，如果你係錯，你個女遇咗啲咁嘅人咯。撇啦呢個男人啦，留嚟過年咧。你等等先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我哋人生之中咧會有好多個客嘅，有啲咧好長時間陪住你，有啲人咧一直陪住你到老。咁你係咪要思考下，或者呢個人係唔能夠陪你到走到老嘅咧？係唔係咧？如果與其愛得咁辛苦嘅，咁不如唔好愛啊！我咁樣講啱唔啱？一個更好嘅啫。我講得啱唔啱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覺得咧？啱。起碼趁自己家陣仲後生，做個正確嘅選擇。冇啊！我仲想問你俾個三觀正啲嘅女。啱先你老公講㗎啊！你老公講話你媽子嗰個細蚊仔唔好落咗，佢更加愛你。你信唔信你老公呢句話？你同我講下，你信唔信？我唔知啊！我依家我好亂啊！咁你有細妹，你有家姐，我驚我走唔翻出嚟啊！24歲都話咁樣，信唔信？你咁後生叫走唔出嚟？係啊，你咁後都走得出啦！嗱，你哋唔好出聲，你咁後生，大把人喺度未嫁嘅就仲喺度拍緊拖就泳兒。但係我有個小朋友啊！大把人有小朋友啦，冇咗爸爸，你仲有大把爸爸㗎嘛？咁樣嘅爸爸都驚以後影響咗你個女嘅心理啊！知唔知啊？佢搞得其實以前我老公佢好愛我，都包容我㗎。如果你為你小朋友着想，聽到成2晚覺得好惡心啊！呢個如果你為係啊細蚊仔着想話，你就更加會害死你細蚊仔。我同你講，呢個男人成日喺度 PUA 你講愛，然後搞咗你阿媽，以後你個女遲10年大個女啦都可以搞得到你個女，到時又係講愛，我愛我個女啫咁樣，你點算啊？你點做人啊媽？係啊。冇錯，我驚影響到個女啊！佢如果生咗我先唔知我個女點算啊！你留個渣男喺度就唔影響啊！我唔明白你嘅，你24歲，你可以揾你嗰個老公已經30幾啦，你可唔可以再揾一個比佢更加後生、更加愛你㗎？我想問一問你，其實呢件事發生咗之後，我真係好懷念我以前幸福嘅時候㗎。真係啊！我講呢句話啦，我每次諗到我都好辛苦啊！唔好勸啊！唔好勸啊！個個都冇得勸嘅啦，冇得勸10幾年以後啦，連埋你女佢都可以搞埋，你信唔信？有佢自己自生自滅啦！你遲早你會害死你個女㗎。其實我哋都唔使勸嘅啦，應該擁佢自己揸主意啦。係一定唔使勸啦，呢個人勸唔掂嘅。留翻佢自己揸主意啦，你嘅家事我哋呢啲係2晚呢個問題係咪佢自己冇經濟能力咧？所以一路攞呢個愛嚟做你聽我講，你哋唔好出聲嗱。我問你有冇經濟能力啊？阿泳兒有嘅話，你話你係拆咗好多啲毒雞湯，你係想做一個事業型女性㗎嘛？係咪啊？其實你冇錯嘅，其實你冇錯㗎，因為咧你係點樣咧？嗱，我連唔到你啦，因為語言識別唔到。你喺唔喺度啊？你喺唔喺度啊？咁如果唔喺度嘅話咧，我就唔連你啦，因為咧你聽唔聽得到？如果你一直咁執着嘅，傷害到嘅都係你自己。你睇下幾多人願意連乜嘢？你聽唔聽啊？你打字啊！你匿名打字上嚟啊！你話俾我知啊！你打字俾我知啊！如果你真係咁樣嘅，你連一次上嚟啊！如果你真係唔聽嘅話，我冇辦法啦，我只能夠話俾你知咧，人生有好多遺憾。就喺我直播間嘅就喺我直播間嗰度咧，我只能夠話你係我哋直播間一個遺憾。你連唔連上嚟啊，泳兒？如果你連上嚟嘅，我倒數第1米啊！嗱，直播間朋友仔唔係話我唔連佢，係我 cut 咗落去。
去嘅，我練下。我睇下係咪佢嚟啊？喂，喂，你係咪泳兒啊？喂，喂，你唔係泳兒嚟喎，做咩阿姨？喂，係，喂，喂，做咩阿姨？做咩？你唔使勸啦，佢都執迷不悟噶啦。啊，其實好難受嘅，唔係講笑啊，成晚。唔使勸啦。我睇下幾多米到，我倒數第一米。如果第一米練嘅唔係你嘅，我就唔練啦。喂，喂，你冇走。喂，喂，喂，聽唔聽到啊？嗱，泳兒，好多人咧係都喺度咧灰心喪氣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喂，我知，呢個泳兒，阿泳兒，我聽到你講嘢。係，我聽到。其實為咗呢件事咧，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死咗好多細胞嘅。其實我哋旁觀者係睇得好清嘅。本來我賣廣告時間嘅，但我都唔忍心。我講俾你知，可恨之人必有可憐之處。如果你勇敢走出嚟嘅話咧，我相信咧你會成為一個咧比以前更加堅強嘅人。你好好地，你諗下你爸爸。如果你一直咁樣去妥協落去咧，你爸爸咧會點算呢？你個女兒會點算呢？你會點算呢？你不如放生呢兩隻劈撚着啦。佢唔改嘅你走啦，泳兒。我一路就係好亂啊，我就係想小圓姐姐你俾意見我啊。我就係咁樣，你見唔到一針見血阿仙境同埋咁多人咩？其實好多人都好難受嘅，你自己咧，你諗下。我知啊，其實我知我要放手噶啦。咁你個心會諗啱啲未啊？你自己諗啊嗱。因為你哋講嗰啲嘢我都知道，即係其實即使係點樣講好，佢一路佢唔願意去做出呢一個改變，佢係真係愛我阿媽多過愛我嘅情況下，我咁繼續堅持落去都冇用。一來影響到我小朋友，又會影響到我爸爸。我生命中我最在乎嘅兩個人，我會慢慢行出嚟㗎。我會靠我自己嘅努力俾我女幸福。我會選擇放手㗎。雖然呢一個過程係比較難。哦，呢個姐姐仔咧，阿泳兒係咪你啊？泳兒，係。你講啊，你繼續講啊。係，因為我呢度我真係我唔知講乜嘢啦。總之好多謝你今晚同我傾咗咁多，我呢面我會選擇放手嘅，我會聽大家講，我俾我小朋友同埋俾我爸爸，佢過翻啲好嘅生活，我唔會再去執着噶啦。嗱，我希望咧你能夠勇敢走出嚟吓。我送首歌俾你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如果你真係願意嘅話，真係嘗試放手。唔該晒你，好唔該你，小圓姐姐。送俾你一首《分手快樂》。呢首歌貼唔貼切啊？加油，泳兒！我以後嘅生活我會堅強，我會堅強咁生活落去嘅。嗱，咁你一定要加油喎！我放你落去吓。多謝你啊！你係多謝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唔係多謝我，因為放手真係好難。多謝你哋啊！加油啊！我希望咧，你又會有新嘅生活。再見啦吓，好好照顧你爸爸，好好照顧你嘅女兒。